大家好，EGCake 今日會為大家介紹點樣用薑餅月半套裝去製作薑餅曲奇嘅。首先，我哋要將 A 組嘅材料砂糖、固體菜油、蜜糖同埋水放落打蛋盤入邊，然後用打蛋機打勻勻佢。大家可以對翻住我哋提供嘅蜜糖樽入邊嘅標誌，然後將水加到去指示位嗰度，再倒埋落去。咁大家就唔需要用電子磅去量佢。我哋以中速先打。然後用膠刮將喺側邊嘅附埋喺中間，再打勻勻。呢都係全部同一隻顏色嘅，跟住我哋就可以將薑餅月半粉用粉篩入去材料 A 入邊，我哋大概可以分2次篩，咁樣就會快少少嘅。然後去到尾呢一啲呢，粗粒少少嘅，我哋可以用匙羹壓落去，咁個粉就會更加幼細啦。好，篩好咗個粉呢，我哋就會用打蛋機。咁大家見到咧，我哋會轉咗個打蛋醬嘅，因為呢，當我哋呢撈麵粉嘅時候呢，落翻呢個打蛋醬呢，就唔會咁多麵條會黐咗喺度嘅。咁然後我哋一開始呢，就會用中速去攪拌佢啦。咁因為呢，一開頭嘅時候個粉漿比較多，咁我哋去到中段呢，當麵粉同埋嗰個A 組材料咧混合咗嘅時候，就好似碎沙咁樣嘅，咁我哋就可以較高速啦。嗱，呢個就係碎沙嘅質地嘅，咁我哋可以轉高速。大家見到咧，較高速之後咧，開始成團嘅，就唔會碎得咁緊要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膠刮將側邊嘅粉刮埋落嚟，再打。
去到咧比較大嚿一嚿嚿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咧用手捏佢噶啦。即係用打蛋機咧，就未必可以做到用手咁勻循嘅猜得。咁所以最後咧嘅步驟，我哋就會自己用手去猜佢。咁咧見到係可以猜到成麵團咁樣嘅，就唔會係散收收嘅。咁我哋可以用拳頭咁樣壓一壓佢。猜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用保鮮紙咧，用上下咁樣夾住佢，然後用木棍將佢硬平。咁因為個預拌嘅嗰個預拌粉嗰個套裝咧，個 package 都會係比較大嘅個份量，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個麵團分一半咁樣落，分成兩包。再放一塊保鮮紙喺上面，然後用麵棍將佢硬開佢。咁我哋用保鮮紙上下夾住咧，就會令到佢唔會黐住個麵團喺個棍度啦。咁我哋大概咧硬到去0.5 cm 嘅厚度，我哋就可以放入雪櫃雪，大概半個鐘至1個鐘。基本上我哋咧雪到佢咧乾身，我哋就已經可以攞出嚟任模，然後入焗爐焗㗎啦。咁而家麵團咧就已經雪乾咗啦，我哋可以搣咗面嗰張保鮮紙，然後落模。咁我哋咧印嘅時候咧，就可以放咗落去之後，左右棘一棘，等佢有個邊位鬆咗，然後就可以放喺焗盤上面。卡好咗啲曲奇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放入盤裏邊啦。滿晒嘅話咧，我哋就已經可以將佢放入已經預熱咗嘅焗爐入邊，去焗佢15至20分鐘，以150度去焗嘅。咁提一提翻大家啦，咁當大家咧cut嗰個曲奇模嘅時候咧，如果佢係一攞起就已經係爛啦嗰個曲奇嗰個形狀嘅話，咁可能咧就代表咧你哋嗰個麵團啊，你要雪得夠，咁你哋就可以放翻去雪櫃，再雪乾身少少先至攞出嚟 cut 嘅。咁另外咧，大家就記住預留翻1至2寸嘅位咧，去俾嗰個餅同餅之間有個空間喺度㗎，因為咧呢個薑餅嘅成分入邊咧就會有鹹醬劑，一般焗完之後咧佢哋都會發脹少少嘅。咁而家我哋就可以攞過去焗啦。咁焗好咗嘅曲奇咧，我哋就需要咧將佢咧放上去放涼架上面。攤乾佢嘅，如果唔係咧，就會唔夠脆口㗎啦。咁咧套裝入邊咧，我哋就會有朱古力俾我哋做裝飾嘅。咁我哋咧可以將個啲袋打上一個裂，然後我哋就放落去熱水入邊浸住佢。咁跟住咧，其實佢就會慢慢溶化㗎啦。溶咗嘅朱古力咧，我哋就可以咧剪一個細細嘅窿，咁咧就可以將朱古力擠出嚟㗎啦。咁我哋就可以用嚟作裝飾嘅膠水用。咁我哋可以畫翻隻眼俾佢啦。件衫，
個煲呔。咁當然我哋就可以用我哋 package 上面俾我哋嘅裝飾，去點綴一下我哋嘅薑餅啦。做好咗個裝飾，我哋又可以放翻上貨能架上面攤一攤乾佢。由於呢啲係裝飾朱古力啦，咁其實咧過一陣佢好快就會乾㗎啦。咁大家咧就可以用我哋嘅裝飾去做完成呢50塊嘅薑餅人。如果大家想調校唔同嘅顏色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加入喺白朱古力箱入邊咧加入唔同嘅香油或者色膏就可以做到㗎啦。